西藏的第一代藏王。朝頭早8點半，这个雪山我就哋今日相当于出發还有这个白云，相当于给大家献上一条洁白的哈达，像不像？沿途條河啲水係綠色嘅，對住個山，係鹽烏湖啦，3850海拔啊！呢啲就係我哋嘅團友啦。呢度有個站，我哋頭先喺上面落嚟嘅。呢度係鹽烏湖，3850海拔，好靚啊！呢度 ，OK， 哦，謝謝。啊，呢度好靚啊，好靚，周圍都有倒影。鹽烏湖啊，呢度，呢個鹽烏湖真係好大。我哋頭先喺下游，而家去中游嗰度食飯，依家11點9個字。呢度就係鹽烏湖嘅中游啦，依家係中午12點鐘。我哋而家呢，就架2架車泊咗喺度，準備喺呢間餐廳度食午餐啦。我哋食完飯出嚟呢個上游影下相，拍下照。哇！你呢個機真係靚，佢餐大都唔都冇啊，即係叫做。等我都上下鏡先。你腳喺呢度啦。呢個來古冰川啊！ Cheers！ 哎呀 ！Cheers！ 呢度就係來古冰川嘅入口啦，因為要一齊搭車，而家導遊都講緊數，究竟行入去啊，定係一齊搭車入去啦？呢度就係鹽烏湖古冰川。好，行落去，周圍行下先。影大合照啊！有華高啊！我哋呢可以喺慢慢喺上面行落嚟，跟住呢就可以近距離接觸呢個來古冰河，一共係6個村莊加埋晒一齊嘅。近距離對住呢個來古冰川。啊！我行到呢度嚟係唔簡單㗎，呢度海拔係4000嘅，我喺好遠好遠嗰度行過嚟㗎，而家行到喘晒氣啊，跨過幾多石頭，啊，係咪好叻呢？啊，影下自己叻先，喘晒氣啊，成功！淨係影呢個冰川，係咪好壯觀啊？而家唔知零下幾多度，其實好凍。哇！呢個冰川啊，真係下邊全部都係冰，好壯觀啊！幾犀利，好近距離啊！佢哋嚟緊㗎啦！哇！好大風啊！都唔算凍嘅，因為好彩頭先着多件褸啫。人喺度擺陣啊！打卡。我哋而家呢，就喺個冰川度兜個圈。
班馬群啊！呢度幾多馬仔？呢啲馬仔咧，就係送人上身㗎啦。我哋而家行翻去我哋架車度。哦，你等我哋啦。100蚊來回。騎馬仔，100蚊來回咧，就可以騎呢個。你好，你好。幾犀利！哇！而家落緊雪啊，落緊雪啊！哇，幾墟冚！係，厲害！哇！我都係。有冇雪啊？好難睇到啊啲雪。見到啲雪啊？啊，啲雪影緊少少。跟住下一位係 Danny， 第5位佳麗，第5位佳麗。想人嚟呢個觀景台呢度好凍啊！下邊就先喺下邊走上嚟㗎。呢度你睇我鼻紅晒啊！好啦，我哋打道回府啦，離開呢個鹽烏湖嘅中段。犀利，環繞一周。